咁佢哋咧，佢知道啦。我相信咧，其實雙氧水呢個食用嘅雙氧水啦，其實咧喺教會未講呢件事之前咧，我哋都已經一直都有嘅，因為我喺加拿大都有嘅，一直都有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咁當然咧，我用嘅用途方面咧，好多時候咧係我哋做一個天然嘅清潔嘅方法啦。譬如譬如牙周病啊，咁好多時候我用呢個雙氧水加落嗰個嗰啲洗牙機嗰度咧，係好好嘅處理呢方面好多問題嘅。咁其實我哋嘅用途咧係好多方面嘅，係咪？咁一直都有用嘅，10幾年我都未停過。OK， 咁今次咧就星島日報咧就特登咧就再走上嚟咧嚟抄呢件事出嚟啦。咁佢點用咩方法咧？佢就用一個標籤法咯。嘅即係所謂嘅藥家依序咧係何患無辭咧？係咪？好多法律你都可以利用嚟到搞你嘅。喺我哋個健康店裏邊咧，陸創差唔多成10年以嚟咧，我哋係俾政府啊、衛生署啊、海關啊係搞過無數次嘅啦。只不過佢用不同嘅藉口去搞你嘅。標籤法。咁我哋嘅標籤咧係寫得好清楚㗎啦，係食用雙氧水35%啦，好簡單嘅嘢啦。係因為呢樣嘢根本係香港藥廠買嘅，又唔係我哋外國寄翻嚟嘅，係咪？呢個禁品，咁禁品點解個藥廠可以買俾我哋咧？咁好明顯咧，根本就唔係咁一回事嘅，係你睇點用嘅啫。好啦，咁我一直都有嘅。咁佢就即係用一個政府嘅壓力咯，用一個所謂嗰啲未曾真正俾人了解嘅法例咧嚟到恐嚇你咯。咁佢哋你仲有冇買？你仲有啊？咁就哇大字標題啊，鬧市之間啊咁。我諗香港人都好多喺銅鑼灣住好多年咧，都唔知道原來我有間店喺度嘅。佢講到好似香港鬧市啊，有銅鑼灣鬧市啊咁樣。咁佢用呢個手法咧嚟到嚇你咯。咁跟住咧，蘋果又訪問啦。咁佢想知道你仲有冇買？咁即係話咧，你怕未？原來佢要威脅你。咁其實咧，我過去咧，我嘅立場咧，我都係咧，我唔怕惡勢力嘅。我哋覺得咧係我哋有公理喺度嘅。咁但係唔知點解今次咧，我有突然之間感覺咧，即係無謂俾佢有個藉口搞你，係咪？即係我哋嘅戰場咧係好長遠嘅。我要保留個實力咧，係真正咧幫香港人咧了解香港健康嘅問題個根源喺邊處。因為到目前為止咧，我亦都發現咧好多香港嘅人即係政黨啦，我亦都加入幾個咧幾圖咧係希望係從佢哋咧係帶動出香港醫療個問題嘅改革咧。但係始終咧呢個大題目咧係香港唔係好多人真正了解嘅，同埋咧呢個亦都係唔係一個所謂容易吸引人即係了解或者賺取選票嘅案題嚟嘅。你要需要好多嘅時間精力咧係教育嗰啲人嘅。咁所以好多政黨咧都唔敢鬥呢樣嘢嘅。咁但係始終個問題咧要解決個問題咧，你真正係要認識個問題個根源啊嘛。我成日好強調喺我哋嗰個香港更好大行動個協會，我最近就成立咗呢個非牟利嘅協會啦。咁個目的係咧就係用一個另外一個全新嘅角度咧，一個務實嘅方法咧係去幫助香港嘅。咁我覺得咧點解人類好多問題咧好複雜，好似搞嚟搞去搞唔到咧？其實個背後嗰個原因咧就係我哋基本上咧係唔了解嘅，根本都唔知個問題嗰個根源喺邊處，個真正嘅起源喺邊處。我哋成日喺周邊嗰度咧係做好多小動作嘅，咁所以搞嚟搞去咧個問題咧好似越搞越複雜嘅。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係好多人了解唔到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可能因為我哋嘅教育個方法，我哋教育咧係好多專業性嘅教育嘅，係令到我哋嘅學術上嘅知識嘅領域咧係好片面嘅。即係呢個係工程係你個範嘅，呢個醫療係佢個範嘅。好多人覺得咧呢個係唔係我嘅專業咧？我有啲咩問題咧，我都要請教專家。咁好多啲專家就所謂叫做行內人士啦，呢啲。咁但係好多時候咧，你發現咧，其實點解人類問題往往搞得咁複雜咧？其實因為背後咧呢啲我哋信賴，希望呢啲專家能夠幫我哋解決問題呢班人咧，其實問題嘅根源咧就係呢班人做起嘅。如果你一了解到呢樣嘢咧，你會知道咧，其實好多問題係非常之簡單嘅。只不過咧，呢班專家咧係絕對係因為佢自己嘅利益關係咧，佢係唔中意面對解決呢個問題嘅。譬如醫療問題嚟講，你試想下，如果我有一種方法可以令到啲人全民健康嘅，咁醫生係點樣生活咧？佢係需要病人噶嘛，係嘛？而家嘅醫療嘅方法係最好咯，係咪？咩冇咩病可以醫得好嘅，但係一世咧係繼續醫落去嘅。咁呢啲方法係咪令到醫生咪可以永遠都係有病人不斷咁供應咯？但係如果一種方法係唔需要靠佢哋嘅，係自己可以幫助自己嘅一種好簡單嘅天然嘅神俾我哋嘅工具嘅時候咧，係對佢嚟講咧係喺佢經濟上利益上係好不利嘅。咁所以你睇到咧呢個戰場咧係全世界打緊嘅。咁雙水咧只不過咧係一個藉口嚟嘅啫，真正背後嘅影響嘅人係好少嘅啫。你就算你教會2000人有幾多？香港成700幾萬人，係咪有咩問題咧？但關鍵性就係咁樣，因為你哋教會所提倡咧係一種自然醫療啊嘛，
咁其他香港好少教會做呢樣嘢嘅，好多教會都係跟隨主流嘅醫療嘅。你睇香港嘅醫療方面，好多人話教會唔應該搞醫療嘅，教會唔應該搞其他嘢嘅。咁但係你睇下香港好多醫院係咩醫院啊？佛教醫院咯，聖保祿醫院咯，聖加納西醫院咯，係嘛？香港學校好多咩係教會背景嘅學校嚟嘅。咁其實咧，教會參與社會嘅服務咧係不嬲都有㗎啦。唔同嘅地方就係咧，上港教會所講嘅咧係推行自然醫療咯。咁所以咧，香港西醫界咧係唔會俾你繼續落去咯。多謝。